啱啱嗰咪有差，3分差，如果係9分差，你哋唔係16比4咩？咁咪16比4啊嘛，啱啱過3分啊嘛，16比4咪16比4啊嘛，40分喎。40分啱啊。你話9分差。啱啊，所以而家冇乜時間。係啊。係啊，唔等夠鐘咯，唔夠鐘要開多局啊？唔使㗎啦，唔開啦，9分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要開啊。3分啊。要開啊，3分，啱啱9分差啊。嗰3分就要開啊。唔係因為後補隊落後咗一局咗後補隊領先咯。即係開一條友而家。跟住我今日等如開始，唔好咁快退休，我仲可以佢而家住最後嗰局。可以咁講，好似剩翻分幾鐘啊？即係好似我拖一拖佢，或者我 walk 一個唔得。你嗌 time 就得啦，你仲要 time 㗎嘛？飲水得唔得啊？嗰個 moment 嗰陣時，但係飲水 break 係走啦，係啦，即係 stop 咗，係 stop 咗同水。你點解你唔用你支棍嘅？今日打咗2次啊嘛，順啊！啱啱上嚟睇波啊？邊個？係啊。咁得閒嘅而家係。唔係啊，翻咗嚟冇耐，即係走啦。星期3就飛啦。星期3飛一個禮拜，跟住翻嚟睇嚟啦，咁多地方睇。唉，自己攞嚟，我唔喐嘅。唔係啊，喺大陸有啲人揾我手機好。係啊，我知啊。我今日價錢貴。唔係我哋。頭吧，頭吧。木啊。唔係，我唔係。
我哋而家做。追波。Zero。長仔啊！喂，啱啱見你唔到。啱啱啊！我見到兩個安排，見唔到你。